嗱，又揾到一張咧，亨利咧係有嚿白銀喺度，咁白銀而家升嘅喎，比起8年前。咁其實呢張會唔會個銀入幣嗰張卡咧？佢有個系列咧就有 silver 啦，同埋 gold 啦，仲有 platinum 嘅白金嘅。如果咧呢個球員唔中勁人嘅話咧，張卡賣得好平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中一啲冇咁出名嘅球員，即係價值低嘅咧，啲人就話寧願剝咗呢嚿銀或者金或者白金出嚟，即刻賣咗佢一個 trade ounce 啦。點解我夠 fine silver 嘅？我玩咗咁多年咧，有啲人真係攞咗個銀出嚟或者金出嚟嘅，咁啊稱過啦，係足料嘅。係亨利呢張係譬如5000蚊嘅，咁你百幾蚊美金就唔值啦。係啦。咁講翻頭先啦，佩列石啦，點解咁值錢咧？咁就佢有個 patch， 我哋叫波衫啦，或者咁佢就剪咗啦，佢就係match one 嘅。佩列石着過，跟住之後收翻剪出嚟，咁啊剪咗其中一忽。咁呢個溫諾芬咧，大家應該都清楚睇到呢個 USA 個 A 啦。佢有簽名之餘咧，再有埋個 patch 咧，咁個價值就會再升啦。個 patch 越靚咧，譬如即係可能我中意車仔 logo 啦，美國隊嘅 logo 啦，咁嗰啲咧就越貴嘅。咁通常都係低限嘅，所以呢張係溫諾芬咁樣。Eminence 咧係咪逢世界盃先出嘅？因為18年先開始，即係我哋叫元年啦，第一次出 Eminence， 之前都未出嘅。咁18年啱啱22年世界盃又出啦，即係呢款啦。呢一款咧就叫22年世界盃啦。咁個款唔同咗，但係都係咁厚嘅，同埋都係 Eminence Seal 嘅。National Treasure、Flawless、Eminence 都係一啲比較高貴啲嘅產品啦，無論足球好籃球好啦，咁所以佢都未必會每年出嘅。